最後一步 automation 啟動我哋嘅全自動化嘅儲蓄系統啦。總共咧係有3步。第一步咧就係要分開我哋可動用嘅錢，同埋要調走我哋要投資同埋儲蓄嘅錢。第二步咧，我哋就將啲錢首先就擺入去一個可扣稅嘅自願性嘅 MPF 嘅供款裏邊，進行一個每月嘅轉帳。大家要知道喎，就係呢一個可扣稅嘅自願性供款咧，係唔需要跟我哋現有僱主嘅 MPF， 係可以自行選擇嘅喎。喺選擇之前咧，我哋就要 research 下啲基金。最重要嘅一 part 咧就係 expense ratio 啦。我就留意到咧有一啲 expense ratio 咧係高過1%，就相對略嫌比較高。我自己咧就揀咗一個 Manulife 嘅 fund 咧，就係 0.8% 以下嘅 expense ratio， 可能咧就係有更加低嘅 ratio， 大家記得做下調查啦。我就發現咧香港嘅基金咧而家嘅回報咧係相對比較低。大家要小心選擇啦。我哋開始嘅時候咧，就可以做一個小額嘅每月轉帳，例如500蚊。當我哋實行得穩定嘅時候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逐步增加喎。第3步啊，就係我哋每月穩定咁樣將錢轉入去一啲投資戶口，例如富途牛牛同埋 Interactive Brokers。之前咧我都有出片同大家介紹過呢一啲投資戶口嘅好處同埋唔好處，大家一陣間有時間記得 click 埋入去睇下啦。而我哋 set up 呢啲投資戶口嘅用處，就係希望用平均成本法去每月去買入一啲 ETF， 即係交易所交易基金或者係指數基金咁，去避免市場嘅風險。做完呢一步之後，我哋嘅自動化儲蓄系統基本上已經係完成㗎啦。